大家好，我係中山海亞繽紛城嘅善怡。咁有關注我哋動態嘅朋友啦，都知道我哋商場咧就進駐咗一間生鮮超市彭泰啦。呢度係中山第一間彭泰，超1萬平方米，而家就落址喺我哋中山海亞繽紛城。咁我哋嘅彭泰超市係採用咗情景式嘅分區佈局，俾我哋營造咗一個非常好嘅現場體驗，令超市唔再係純粹嘅採購場所，而係我哋休閒時間之餘嘅一個消遣地方。咁目前我哋商場啦喺度加急建設中，為咗令業主朋友們可以搶先一步體驗配套，我哋驅車嚟到珠海寶龍城嘅彭泰超市，為大家體驗一下。珠海呢間彭泰超市面積係超過5000平方米。設計風格係以時尚、現代同埋舒適為主，喺選品方面亦都係結合咗當地消費嘅習慣，大量引進口商品、網紅商品，結合豐富嘅蔬菜、水果、肉類、海鮮等生鮮產品，主打嘅就係價格親民、品質優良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呢個超市嘅入口，我哋一齊入去體驗一下啦。可以見到我哋超市係分咗4大區嘅，水產區、果蔬區、肉食區同埋一個烘焙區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水產區啦，可以見到我哋嘅品種咧都係非常之豐富嘅，有大閘蟹、九節蝦、麵包蟹、扇貝等等，應有盡有，隻隻都扎扎跳。咁我身後呢邊呢，就係我哋嘅蔬菜水果區啦，可以見到咧品種亦都係非常之齊全，而且每一件嘢咧都係非常之新鮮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肉食區啦，呢邊咧係有分生肉同埋熟食嘅。如果放咗工之後唔想煮飯嘅話咧，就可以落嚟樓下斬料，輕輕鬆鬆又減掉一餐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烘焙區啦，一嚟到呢個區域咧，滿滿都係麵包香。等我都整翻一件做下午茶先。除咗以上嘅生鮮區、烘焙區等等，仲有煙酒區、零食區、進口商品區、日用品區，俾我哋去選擇嘅。從生鮮、生活用品，再到精品爆品，應有盡有。咁見到以上各區嘅佈局啦，亦都可以見到超市嘅動線咧係一個 U 型嘅設計，非常之清晰。喺呈現咗咁多嘅商品同時，亦都保證咗我哋視野嘅開闊，客戶嘅空間亦都係非常足夠嘅，完全可以喺度散步式嘅行超市。見到商品啦，價格亦都係我哋最關心嘅。彭泰超市圍繞住家庭式消費嘅需求，提供咗高品質商品嘅同時啦，性價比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一眼掃過去，全部都係我哋閉眼就可以入手嘅商品。彭泰一直秉持住購物零風險、不滿意就退貨嘅服務態度，為我哋消費者做好咗全部顧慮，非常點讚。咁彭泰超市啦，亦都有線上嘅小程序。如果平時唔得閒過嚟行超市，亦都可以上小程序選購好，一鍵落單，預約到店，拎包即走，慳時又慳力。咁今日行完呢個彭泰超市之後，體驗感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度嘅佈局非常之清晰，佢嘅 U 型動線咧亦都係非常之開闊啦。呢邊嘅產品齊全，集齊咗全球嘅好物，性價比超高。最重要嘅係呢邊嘅工作人員咧，亦都係非常之熱情嘅，為我哋嘅消費者帶嚟非常之好嘅體驗。彭泰超市嘅構建係一個全新開放式嘅空間體驗，佢可以滿足到不同消費人群嘅需求。鏡頭前嘅你又覺得如何呢？行完呢個超市之後，真係非常之滿足啊！想要買嘅商品呢度都應有盡有。相信海亞商場嘅彭泰超市開咗業之後，可以為周邊嘅居民以及我哋嘅業主帶嚟唔一樣嘅消費體驗。讓我哋一齊拭目以待海亞彭泰超市嘅開業啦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